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咁大家聽得清楚嗬？係啦，如果聽得清楚咧，可以喺聊天室咧俾啲反應啦，可能打個一字啊咁樣。咁我 OK 就即刻開始。咁今日主要 topic 咧就係物業活化修飾啊。咁我相信好多咧都會聽過，即係無論你係 agent 又好，你係業主都好，可能你都會聽過唔少咁嘅 topic 嘅。而甚至乎呢個 topic 咧係掛鈎 with 保費融資嘅。咁咧，其實今日咧我哋講咧分上下半部啦，分兩部分。咁其實咧主要會探討嗰個風險結構同埋咩叫做物業活化。物業活化唔係單單限制喺保費融資嘅咁樣。好啦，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係 Kenneth，我姓葉嘅。咁我之前咧其實原先就喺興業金融啦、權威證券，主要係做一啲證券類別嘅一啲投資管理嘅一啲服務咁樣啦。咁之後我哋就去咗風險管理協會做一個實務課程導師咁主要都係專注於係一個融資風險管理，包括保費融資啦、基金融資啦、一啲收息或者係資產組合嘅策略嘅風險對沖嘅。咁亦都會喺唔同嘅保險公司啦、broker 啦，做一個顧問角色。咁通常都係做一啲導師啊、一啲顧問啊咁樣，教下啲 agent 點樣做。咁咧亦都同時我係FWD 啦，都係private club，即係一個高端業務商專上會嘅一個創會會員嚟嘅。咁今日主題第一部分，即係而家嚟緊會講咧，其實會先講個基本原理先嘅。咩叫做物業活化？關保費融資咩事？同埋常見咧4招嘅一個叫活化效果。咁可能咧呢個 topic 咧，我會講得我哋叫做簡短啲啦，同埋 brief 啲嘅。因為相信如果大家係有留意物業活化或者有即係如果想聽呢個資訊咧，其實喺坊間咧應該係有好多唔同林林總總嘅講座係聽過嘅，或者你要去聽其實唔難嘅，甚至乎你上 YouTube 咧都好容易揾到嘅咁樣。咁我哋下半部分咧就會少人講啲嘅，個風險位喺邊度？我哋要點樣 manage 呢一個嘅風險？大眾 agent 所講緊嘅一個物業活化，其實好多時咧都有啲我哋叫做伏位啊。咁咧，甚至乎一個解決方案咧，其實就係唔好做保費融資咯，唔好做物業活化，或者係做細啲，控制個金額，做少啲融資。即係有少少倒自己米噶嘛，係咪？即係 agent 唔會咁講噶，咁所以咧，咁我都嚟探討下呢個 topic。咁咧，其實咧，除咗我哋話物業活化啦，其實我哋嚟緊 keep 住咧喺唔同嘅一啲講座啊、Zoom 啊或者分享會咧，其實我哋都會咧將部分咧係放翻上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咁咧，大家可以有興趣嘅時候咧，可以追蹤我哋啦，去訂閱我哋，咁變咗咧就可以即時咧就收到我哋最新嘅資訊啦，同埋即係可能有啲福利啦咁樣。咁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喺 YouTube 搜尋 Well369，跟住最尾加個 S 就揾到噶啦。咁第一個就係我哋噶啦，咁樣我好容易揾到。咁咧或者揾翻邀請嚟聽呢一個 Zoom 講座嘅朋友啦，攞條 link 都得嘅。咁其實而家我哋講一講嗰個基本原理先。其實最簡單就係我哋話運用一個閒置嘅物業，咁透過銀行利用按揭就套取一個資金。簡單嚟講，交按拎筆錢先，就去買一啲我哋叫穩定增長啦，或者一啲派息嘅工具。咁從而做到物業活化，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因為物業嘅借錢嘅成本好低，咁我咪借錢咯。借完筆錢，其實你買咩都得嘅，買保單、買基金、買股票、買債券，甚至乎做定期都得嘅，已經就叫做物業活化㗎啦。攞物業嘅錢，我哋叫借出嚟啦，透過銀行借出嚟買嘢賺錢，就係物業活化。其實就係咁簡單。所謂嘅無本生利就係借錢去賺錢咯。咁咧，其實咧而家講緊咧唔一定係香港住宅嘅。其實我2016年開始啦，做物業活化。做到依家，其實講緊咧涉及嘅 case 咧，其實係可以香港嘅住宅、工商鋪，甚至乎車位，其實連大灣區嘅物業都 OK 嘅。咁我就寫咗嗰個利息喺度啦，利息成本。咁最近咧咪加咗個 P 嘅，兩三日前啦，加咗個 P。咁呢啲利率咧
未係最 update 嘅，你將呢個利率加多2厘就差唔多啦。即係如果住宅嘅話，而家其實2厘8到3厘1左右嘅，係啦咁樣。咁樣嗱，差別唔會好大，差別唔會好大。跟住其實只不過就我買完呢一堆嘢，即係唔係我用呢一堆嘅資產借錢，之後就去買一啲我哋常用嘅收息工具，咁啊保單啦，或者係派息基金啦，或者保費融資咁樣。其實就連呢個我哋叫做1到2年期嘅定期咧，其實都做得㗎啦，其實都做得，因為講緊你借筆錢可能唔使3厘。咁你做個定期有4到4.5厘，咁啊做1年又得，做2年又得，通常2年啦，因為按揭有個息期2年啊嘛，咁變咗你咪有個息差咯，咁啊叫物業活化啦。咁咧只不過大家就因應自己嘅風險承受能力咧，去選擇係買邊一類型嘅我哋叫做投資工具啦，咁樣。咁咧只不過我哋一般市面上講嘅或者客人聽嘅，甚至乎做緊嘅，其實咧都係客人咧想賺一個較好嘅回報，咁呢個客人梗係想啦，唔想賺錢，咁我做咩物業活化？咁但係咧又唔想承擔一個太高嘅風險，咁啊喺度揾啦。咁喺保險代理嘅角度嚟講，咁佢哋梗係想買保單啦，而且咧佢哋梗係想買多啲添啦。咁所以佢哋就會主推保費融資嘅，主推保費融資，因為保單咧你套100萬就買張100萬保單，咪收100萬嘅佣金咯。咁但係如果佢可以叫你將100萬融資槓桿到成為一張300萬保單，咁個 agent 咪收300萬佣咯。咁佢梗係叫保費融資啦，咁樣。咁所以主流咧變咗咧由 agent 去主導咧，就去推一個叫保費融資嘅物業方案，係啦。咁有時咧佢哋都想解決下一啲我哋叫現金流問題咧，又會加啲叫派息基金啦，咁樣。咁所以市面上咧，大家見到嘅我哋叫物業活化咧，通常都係保費融資為主角，配一啲派息基金咁樣做嘅。咁所以咧，我哋去做一個我哋叫原理個解釋嘅時候咧，我哋會用呢一種嘅方案咧去講咗先嘅，而之後嗰個風險位係咪真係一定要咁樣做？有咩變化要有咩注意咧？我哋會喺下半 part 講，喺下半 part 講。咁我哋叫常用4種嘅方法啦。你喺出邊聽到嗰啲咧，可能有啲唔同㗎。出邊聽咧，可能咩雙倍租金、縮短供款年期、免費供樓呢一類型應該聽得最多嘅。咁但係咧，我哋話唔好用一個叫做效果為選擇因素，唔好盲目用效果為選擇因素。即係你唔好見到免費供樓你就揀嗰種方案，個風險係幾大咧？啱唔啱你咧？咁你要反而倒翻轉，我哋認為咧，你係要以原理為主導，點樣做令到你免費供樓咧？而點樣做啱唔啱你？呢個點樣做先係重點，唔係唔使供樓係重點，唔使供樓梗係好啦。咁但係你承擔乜嘢嘅風險令到你唔使供樓先？咁樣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咧，我總結咗咧。其實出邊主要咧用緊嘅4套方案，第一種純保費融資，業主額外供款嘅意思係乜嘢咧？咁你按揭借咗筆錢出嚟，你梗係要還按揭啦。100萬如果做30年拉長，最長30年，咁你要還3000幾蚊一個月嘅。跟住另外呢100萬你又掉去買保費融資啦。而且呢個保費融資100萬，你又再融資多，可能你睇下邊間保險公司產品啦，可能200幾萬，可能400萬都有。咁我攞個中間數，可能你又再借多300萬，100加300做一張400萬保單。咁嗰300萬你都要還利息㗎嘛？我當3厘9萬蚊一年，每個月7000幾蚊啦，7000幾蚊。咁變咗你又要供3000幾蚊供樓，7000幾蚊供保費融資個融資額。咁你咪供1萬蚊咯。咁咧嗱，唔係唔得㗎，唔係唔得㗎，只不過就係你要有呢個實力咯。咁你有呢個實力，你咪可以做呢個方案去賺錢咯。咁而且保單安全嘅，因為保單佢唔會突然間跌㗎嘛。咁就第一種方案。第二種方案咧，我哋叫純保費融資配合預留現金。點解要預留現金咧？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就係個業主唔想供。
咁佢真係套100萬出嚟，咁咪唔好100萬買晒保費融資咯，50萬買保費融資，留翻50萬喺度幫你供樓，純粹咁樣嘅啫。咁啊令到個風險現金流嘅壓力減少。咁當然啦，回報都會減少嘅，即係我哋話你嘅風險、你嘅壓力細咗，你要承擔嘅嘢細咗，咁你嘅回報當然就細咗啦。咁第三種咧，唔好預留啲現金咧，唔好預留現金啦，有啲嘥啊。咁去買派息基金，所以變咗咧就會一個叫保費融資加派息基金組合。呢派息基金咧可以派翻息出嚟，幫你供樓幫你供融資利息，令到你嘅壓力減輕。咁當然啦，你個回報增加，風險都會增加嘅。咁咧，亦都有咧，就係我哋要再進取啲嘅，再進取啲，就基金亦都做融資，保單亦都做融資，我哋叫做基金融資再配合保費融資。咁而家咧，暫時咧呢一個咧會係主流嘅。點解咧？因為我哋話 agent 通常係用一個效果做主導去吸引你啊嘛，可以講緊你層樓攞出嚟每個月收2萬蚊，有個效果去吸引你，咁佢梗係要做到最大嘅槓桿、最大嘅嘢去話俾你聽啦，係咪？咁所以通常係做第4呢一樣嘢嘅。咁我哋一陣間講咧，主要都用第4呢個方案咧去講俾大家聽，佢係點樣做，咁咧，但係咧我呢度打星星呢一個咧係我哋第5個方案咧，我過去咧其實都係主要用呢一種模式咧去幫客人做嘅。因為我覺得就係佢可以做到一個好嘅回報之外，亦都有一個防守性喺度。其實只不過亦都係基金融資，亦都係做保費融資，只不過咧我留一筆錢喺度，佢可以抵禦唔同嘅風險，抵禦現金流風險、加息風險，或者甚至乎基金下跌嘅風險。咁咧令到佢就即係安全啲咯。咁預留幾多啊？咁呢個我哋會下半部分再講嘅。即係3.3嗰場，我哋再講。好啦，咁我哋用一個例子去講解啦，咁大家會清楚啲。我哋叫基金融資再配合保費融資。咁咧，客戶 N 小姐啦，咁呢個的確係我哋嘅客戶嚟嘅。咁咧，所以我哋講得出個大廈名嘅。咁佢講緊嗰個物業市值就900萬。咁佢當時爭緊嘅按揭咧340萬，爭緊20年嘅20年。咁每個月供款咧18200。咁我哋點樣幫佢 plan 咧？點樣做咧？因為其實呢個客人咧，佢其實同老公都有穩定收入嘅，而且唔低嘅，係啦，而且佢哋後生嘅，未夠40。咁所以變咗其實佢哋可以承受嘅風險大啲，咁我哋就幫佢 plan 啦。咁咧，我哋第一樣嘢首先喺銀行做咗個按揭先啦。咁最多係做500萬按揭嘅，因為1000萬樓下物業最多做60%。但係咧，佢有個上限500萬，所以借500萬。咁呢500萬還咗340萬原先嘅按揭先，咁有160萬可以攞去做物業活化，可以攞去收息嘢啦。咁我哋第一樣嘢，我哋會開個派息戶口，即係基金啦，買基金嘅戶口。跟住再做一張保單，即係保費融資啦，保費融資。咁咧最尾出嚟嘅效果咧，佢每個月嘅供樓咧，只需要14500。嗱，你見好似唔係爭好遠唔係爭好遠，咁慳咗3700蚊一個月。咁但係咧，佢同時間個年期都縮短咗嘅，佢由20年減到而家14年就可以完成啦，提早咗6年。咁第一樣嘢，佢呢14年入邊每月都慳3700喎，一年4萬幾蚊，慳咗4萬幾蚊。14年咧慳咗62萬。而佢縮短咗個6年咧，變咗佢有6年時間都唔使俾1,800蚊供款咯。咁咧呢6年佢慳咗成131萬嘅，即係1年你都20萬啦，咁6年就130萬㗎啦。跟住另外，因為佢做呢啲計劃同埋轉按咧，有現金回贈嘅，總共30萬。佢所以加埋62萬，又慳咗131萬。最尾又有現金回贈30萬，呢個一開頭俾㗎，唔係最尾一開頭有㗎。總共收益咧就223萬，變咗佢其實冇出過任何錢嘅，即係真金白銀喺自己戶口自己本金攞出嚟咧，其實冇嘅，佢係用
按揭嘅錢，用物業嘅錢攞出嚟去賺呢個200幾萬，所以望落去個效益都唔錯啊，都唔錯。雖然佢需要嘅年期長啲，但係我哋話其實佢層樓本身都係自住，而且咧佢未有一個叫換樓或者叫做賣樓嘅打算，所以變相係咪做呢一個計劃咯？咁咧詳細啊，呢個詳細佢嗰個我哋叫做資金分配同埋計算表。永東銀行去買個派息基金160萬，160萬。跟住咧，我哋話會喺銀行做一個叫基金融資啊嘛，做基金融資。咁將呢個96萬嘅融資資金咧，就作為保費融資嘅本金。點解係96萬？因為佢呢160萬買完基金之後，可以做一個60%，係啦，60% 嘅融資。咁所以乘一乘咧，其實就等於96萬。咁佢啲96萬咧就去買保單咯，作為保費融資嘅本金。咁咧就再借多247萬。呢247萬咧就係因為呢張保單由保險公司保證咗個價值，係啦，保證嘅退保價值，佢借出嚟嘅，變咗咧銀行其實信保險公司嘅啫，信呢一張保單，呢張保單成為抵押物，成為呢個貸款嘅擔保，咁變咗咧就借到呢247萬啦，令到咧成張保單有343萬去收息啦。好啦，咁咧我哋要計個現金流先，因為講緊其實佢多咗3樣嘅支出嘅。第一樣本身佢個按揭由300幾萬加咗做500萬，咁變咗咧佢個按揭就增加咗啦，佢要供20,745蚊嘅，咁我用2厘875嘅利息去計啦，跟住另外咧佢個基金融資96萬咧係要供3200蚊嘅，4厘1年比較貴個利息。而家最新咧，其實已經唔係用呢間銀行做噶啦，咁我哋就轉走咗筆錢嘅可以。而家我哋最新做咧2厘7嘅啫，個成本2厘7，跟住保費融資有個利息啦，3厘375，咁啊呢247萬衍生出嚟嘅，咁啊6009蚊，加埋埋咧成3萬蚊一個月嘅個支出。跟住收入方面咧有2個。第一個就係保單上邊可以提款2%，但係呢一個有個關鍵位啊，唔係第一年你買完就可以提嘅，係啦。最新我收到個 confirm 咧係第4年可以提，第4年可以提，更新咗。以前咧呢一個客人咧其實講緊係2年幾接近3年前㗎啦，咁咧佢買嗰張單咧。係可以第2年就提嘅，係啦，第2年就提緊㗎啦已經。咁但係咧最新咧係唔可以嘅，最新因為佢改咗啊，即係你知啦，啲保險教育好中意咩第1代、第2代、第3代啊嘛。咁而家出咗第2代咧就要第4年第4年銀行先可以做一個提款。咁咧2%，咁啊5717蚊。咁派息基金咧佢就買我哋叫中風險嘅派息基金嘅 R3 中風險。咁咧就派緊1萬蚊多啲1萬蚊，咁咧佢 total 講緊可以攞翻咧16,000蚊一個月嘅16,000蚊一個月。咁簡單嚟講，我哋兩個數減一減，佢自己要供14,000咯。呢14,500點樣嚟咧？其實就係呢一個配置，所有嘅支出計完，再扣翻個收入，咁咧就要自己供14,000蚊啦。好啦，咁咧其實咧保費融資都唔係新嘢嚟㗎啦，唔係新嘢。咁講緊咧，其實佢呢個計劃咧喺2021年7月嘅 TVB 財經透視咧，其實都有講解過嘅，有講解過。揾咗匯豐一個金融產品部主管咧去講呢一樣嘢，而係好多唔同嘅保險公司啦、唔同嘅銀行啦都可以做嘅，門檻係好低㗎啦，已經可以去到，係啦。即係譬如呢度佢都講緊投資成本40萬自有資金就得啦。咁其實個回報你見好高嘅9厘3，平均回報率9厘3。咁但係當然啦，佢用緊個貸款利率就好低啦，1.8啦。頭先我哋計都計3.3啦，所以而家冇9厘3嘅，而家冇9厘3，而家7厘左右啦。個內在回報率7厘左右。咁但係咧，我哋話7厘都好啦，都其實係好適合攞去做一個套息差嘅工具，因為按揭嘅成本接近3厘啫，接近3厘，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咁咧，我哋總結一下，
總結一下，我哋喺呢一個嘅方案入邊做咗3樣嘢。第一樣嘢，呢一張保單343萬，我哋買咗。咁咧呢張保單佢每一年咧一定係升值嘅，爭住升幾多嘅啫，保證升值。咁而仲有一個基金戶口有160萬買個基金。咁呢個咧就睇下個市況啦，有機會升，有機會跌。咁但係而家咧，即係我哋都叫做算係一個幾低嘅位置啦。係咪最低？冇人知啦，係咪最低？咁但係咧，我哋就假設佢唔好話反彈啊，升翻先，亦都唔好話佢創新低先。我哋當佢打鑊啊，當佢打鑊。咁而個按揭咧，我哋會由340萬加到500萬嘅，加我攞一個錢出嚟。咁但係未來每一年你都還緊錢俾銀行噶嘛。咁所以咧，未來咧呢500萬嘅按揭咧，每一年咧係會遞減嘅。咁咧亦都解釋翻。我哋頭先嗰30.5千嘅現金回贈邊度嚟嘅咧？其實就保單咧有個6% 嘅回贈嘅，咁啊由保險公司俾啦，咁啊343萬6%，大約20.5千。另外按揭而家現金回贈咧都加得好緊要嘅，加到上2厘。咁500萬按揭2厘現金回贈，咁啊10萬蚊啦，由銀行俾嘅，由銀行俾。好啦，咁咧我哋假設就係去到嗱，呢度有少少錯字啊，唔係16年，呢個係14年啦，14年啊，14年。咁咧個保單咧由343萬，佢會增長到咧503萬嘅，503萬。咁銀行嗰個基金啦，我哋當冇升跌先，冇升跌。跟住呢個按揭餘額咧由500萬，因為你供咗14年啦，咁啊共爭319萬。咁我哋計條數喎，呢503萬嘅保單我唔玩攞翻啦。咁但係你要扣翻你借過銀行嘅錢噶嘛，係啦，因為講緊343萬本身呢張保單啊嘅本金咧，全部借翻嚟嘅，96萬係由基金融資翻嚟借翻嚟嘅96萬，跟住再做保費融資借多270幾萬。都係借翻嚟嘅，所以你要扣翻晒呢343萬，淨價值咧真係攞翻落袋咧就160萬。咁咧，但係咧再連埋咧，個基金戶口都仲有160萬嘅喎，買埋佢咁加埋咧有320萬。咁呢320萬咧就啱啱好夠還呢個按揭啦，因為按揭爭319啊嘛，咁啊仲有1萬蚊值咁啊啱啱好。咁啊當然啦，咁仲有個現金回贈啦，30萬喺度，係。咁所以基本上咧。14年啦，呢度講多次14年，呢個16年打錯嘅14年。咁14年咧就可以還清晒成個按揭啦。咁我改一個 PowerPoint 先，我呢度改翻14年，跟住儲存。咁咧，我哋計一計嗰個效果。本來咧個業主啦 N 小姐啦要供18,200蚊20年。咁咧，我哋叫供完20年之後咧，佢咪完成咗個按揭咯？咁佢總共嘅供款咧，咁我哋好簡單，乘一乘嘅啫，乘12個月再乘20年，咁啊436萬。咁但係現時咧，佢做咗個優化之後咧，而家佢只需要供14,500，跟住個供款年期咧14年，即係變咗佢提早咗6年就供完啦。咁而且咧，佢一開波就已經有30萬嘅現金回贈俾佢。咁即係變咗佢有多啲嘅流動性啦。咁個供款就變咗14,500乘12個月乘14年就 OK 啦。咁變咗咧，佢只需要供244萬嘅啫，244萬慳咗幾多啊？190幾萬，190幾萬，再加埋呢30萬現金回贈，佢咪賺咗成220萬咯？其實個220幾萬嘅利潤咧係咁樣嚟嘅，咁樣嚟。好啦。咁咧，其實我哋話基金融資啦，再配合保費融資咧，效果一定係最好嘅，因為講緊兩邊都做咗 leverage 啊嘛，同時你又可以用盡個資金去買基金，令到你有一個好大嘅現金流 support 你每個月派息俾你，咁咧減輕你嘅供款啊，同時咧你又有保費融資喎，佢保本嘅增長，令到個本金得以滾存。最尾可以幫你提早縮短個按揭年期，還翻俾銀行。
咁但係咧，佢係屬於一個叫較高嘅風險嘅，係啦，較高嘅風險。咁個風險位喺邊咧？咁我哋要注意咯喎，基金融資咧有機會涉及一個叫融資額不足嘅風險。簡單嚟講，槓桿風險或者叫 call margin。咩叫做融資額不足咧？嗱，如果基金下跌，咁咧銀行個基金融資額咧都會下跌嘅，即係講緊今日你買基金160萬，佢就借96萬俾你啊。如果跌咗，佢唔係160萬，佢就借唔到96萬俾你㗎啦。咁咧銀行有機會咧係同客人追收過度使用嘅融資額，甚至乎點強行賣出你嘅基金嘅，咁咪會影響咗你嘅收息，或者叫做影響咗你嗰個回報咯。咁譬如160萬嘅基金下跌30%嘅話咧，個價值會跌到得返112萬。咁60% 嘅融資額度，我哋乘翻咯，佢跌到112啊嘛，咁佢就唔會再用160萬同你計60% 嘅咯喎，佢用112萬計60%，就等於67萬2。咁但係咧，我哋話客人用咗幾多錢作為保費融資本金啊？用咗96萬，冇得變㗎啦，因為你做呢個計劃嘅時候已經將96萬俾咗保險公司，你冇得同保險公司講，你攞翻幾廿萬嚟先，冇嘅。咁變咗咧，我哋計一計條數，96減67，因為96你用咗，但係而家最新銀行只係俾67萬嘅融資額你，咁你要補翻28萬8咯，你要補翻28萬8，我哋叫超額使用俾銀行嘅。咁咧，我哋話好彩有個現金回贈，現金回贈有30零萬，足夠咧去補回呢一個嘅超額嘅。咁當然啦，喺現實上面咧，去買嘅基金咧係有跌，但係冇跌30%㗎，冇跌30%，因為其實都唔係買一啲我哋叫做好高風險嘅嘢。咁佢就跌咗幾多咧？大概18到19% 左右啦，係啦，18到19%。咁咧現金回贈其實足夠咧抵禦基金下跌30% 嘅下跌風險嘅。咁咧我哋叫 so far 都 OK 嘅，但係咧佢係屬於一個較高嘅風險。如果佢跌多過30%咁點算？咁真係有機會觸及呢一樣嘢啦，影響咗佢成個 portfolio。咁呢一個一定要注意啦。咁咧我哋話其實我哋要平衡呢個回報同埋風險。咁點樣降低呢個我哋叫做呢個打錯字，呢個唔係新業，呢個係物業。我哋點樣去降低呢個物業活化嘅風險咧？其實我話除咗現金回贈以外咧，我哋應該係要預留更多嘅現金做儲備嘅。舉個例子，你唔好用96萬做保費融資咯，80萬、70萬，咁你用嘅融資額度少咗，你咪預留更多buffer咯，或者倒翻轉，減少基金嘅佔比，係啦，唔好買咁多基金，唔好買160萬啦，買150萬、120萬咁樣，甚至乎點樣咧？唔好買基金咯，即係有啲我哋嘅客人咧，佢係對基金有啲唔好嘅經驗咁同埋佢可能都準備退休啦，佢唔想搞咁多嘢，咁咧變咗唔買基金都得嘅，都得嘅。咁咧我做一個例子，亦都係呢位客人係啦，咁只不過我哋幫佢做一個叫做方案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俾晒2種方案去參考嘅，咁佢自己揀嘅咁樣。咁咧我哋叫做純保費融資配合預留現金，純保費融資配合預留現金，咁一樣啦，佢都係即係呢個 background 冇變嘅，只不過我哋嘅做法咧喺呢個160萬嘅按揭套現資金咧，我哋用120萬做保費融資，預留40萬做現金嘅儲備。咁咧佢個方案咧，佢會變咗就係，個供款維持18200不變，但係都可以提早6年完成呢個按揭，可以提早6年完成呢個按揭。咁咧，而呢6年咧，佢慳咗131萬，慳咗131萬。咁而亦都多咗個備用現金嘅，因為我哋一開頭留咗40萬現金儲備俾佢，
另外係咪仲有30萬現金回贈啊？夾埋70萬咧，係一個我哋叫即時嘅現金儲備俾咗佢，可以抵禦唔同嘅風險。咁咧但係佢個總收益咧就少咗啦。本身上一次我哋睇咗223萬噶嘛，而家得翻131萬，少咗，但係佢風險低咗好多，好穩陣。咁我哋睇一睇個情況，佢變咗咧，基金嗰度冇啦，零晒啦。但係咧儲蓄保單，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就保費融資啦，120萬大咗，咁借308萬，仲有一個428萬嘅保單收益。咁佢500萬嘅按揭供款一樣啦，20,745蚊。保費融資個保單嘅利息成本咧多咗嘅，因為借到有錢。8,600蚊。個供款咧係29,000。咁呢個收入咧冇咗基金收入㗎啦。但係保單一樣有拎2% 嘅，7,133。個 net payment 咧22,000。咦？點解頭先我話係18,200冇變嘅？點解而家係多咗成4,000蚊嘅？多咗4,000蚊，個客人咪覺得唔着數啦，係咪？咁點樣解決呢樣嘢咧？係咪我誤導咧？咁一陣間我哋呢一度會提及嘅，我哋會提及。其實咧，我哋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多咗428萬嘅保單，按揭係多咗去到500萬，而預留現金咧有40萬，係160萬留低嘅，因為我用咗120萬做保費融資啫嘛，40萬留低，35萬7嘅現金回贈，因為張保單大咗，咁所以個回贈唔係咗30萬，多咗嘅，係保單嗰個我哋叫總保費嘅6%。咁加埋咧有75萬7嘅，當然啦，亦都計埋銀行2% 現金回贈啦。跟住咧，我哋話呢75萬7，我哋攞嚟做咩咧？好簡單嘅啫，我哋就咁擺喺銀行嘅啫，放心唔會蝕咗個利息嘅。我哋可以擺喺按揭存款掛鈎戶口。通常咧，銀行嘅人咧，佢哋會俗稱呢一個做按揭高息戶口，或者叫高息活期戶口。簡單嚟講就係按揭收你3厘，你擺啲錢喺度，佢俾翻3厘嚟嘅。又或者你擺喺保費融資個銀行融資 OD 戶口都得嘅，一樣都係俾翻嗰個融資成本嘅利息嚟嘅，所以呢筆錢唔會蝕咗，反而仲有收益添。跟住咧，因為本身個供款由18,200加到22,000啊嘛，咁咧多出咗嗰4,000蚊咧，我哋就用呢75萬幫手俾，令到業主只需要負責翻18,200就得㗎啦。咁呢75萬夠唔夠俾咧？我哋可以計一計。本來呢個我唔再計啦。總之佢本來咧20年嘅物業供款咧要436萬，而家最新佢供18,200啦。咁咧有4,075點樣處理咧？呢4,075咧，我哋就用啲75萬7嘅現金儲備去幫手俾，夠唔夠俾咧？咁我哋計一計。4,075乘12，再乘14年入邊，其實我用68萬得啦，我仲有幾萬蚊剩嘅，所以加少少息我都唔驚嘅。咁而嗰個總支出咧，業主淨係負責18萬2乘12個月乘14年，306萬就搞掂啦，慳咗138萬，慳咗138萬。所以咧，我哋話，其實咧，客人可以因應自己情況咧，去調配呢個我哋叫物業活化嘅方案組合嘅。唔一定要基金，甚至乎倒翻轉，我唔做保費融資，我淨係做基金得唔得啊？都得嘅，個風險唔同啫，都得嘅，個回報唔同咁樣。咁咧呢一樣嘢咧，我哋會留喺都係下半部分會再深入探討嘅。咁咪話係物業活化咧，風險高唔高咧？即係好多人都會問呢樣嘢噶嘛。賺錢係人都想賺，只不過佢哋唔想蝕錢。咁咧，我哋話業主其實要好小心因應自己情況啦，唔係因為因應。要因應自己情況咧，去組合一個適合自己嘅物業活化方案，係啦。而所有業主咧，其實應該都係要了解物業活化嘅。你做唔做另一件事？你點樣做？你買咩去做？又係另一件事。咁但係你一定要了解，因為咧講緊我哋話，就連1年期或者2年期嘅定期存款都有4厘2以上啊。其實4厘2我好保守嘅，
我知道有唔少銀行做緊4厘半、4厘8，甚至乎5厘，而個按揭成本先2厘8到3厘，最緊要係咩啊？仲有個2% 現金回贈俾你，佢個罰息期鎖你2年啫，你2年嘅定期做完你就過咗罰息期，你就可以將所有錢還翻俾銀行，你嘅風險本身係好低。咁當然啦，你要解決你每個月供樓流動性啦，風險係好低嘅。咁咧變咗，其實你係必須要了解。咁當然啦，你話我錢多到我都唔想賺啦，咁另一件事啊。跟住只不過我哋話平衡呢個風險同回報咧，我哋要即係我哋頭先兩種方案對比啦，兩種方案對比，純保費融資留翻啲現金喺度幫手供樓，對呢一個我哋要基金融資再做保費融資咧，其實冇話啱同錯嘅，冇話啱同錯，好睇業主本身自己個風險情況個 background，而當然啦，最緊要就係 agent 未必同你講，但係你要 realize， 你要知道，你要察覺到啲風險位喺邊度，咁你先唔會中伏啊嘛，你先唔會中伏。咁咧，我哋話第一樣嘢你要睇嘅就係現金流情況，去決定會唔會配置一啲基金。如果講緊就係你本身有好大嘅壓力你真係要減輕個供款，而你其實某程度上你係可以承受到風險嘅，你咪配啲基金咯，你咪配啲基金咯。咁基金雖然有價格波動風險啦，但係可以減輕業主嘅現金流壓力。同埋咧，我哋話頭先但係你配置基金，如果再做融資嘅話咧，會有額外風險喎，會有一個叫槓桿風險，或者叫做俾人追收一個叫我哋叫保證金不足咁樣，或者叫做融資額過度使用。咁咧，其實我哋話同時配置基金融資同埋預留現金儲備咧，就可以抵禦更多風險。舉個例子啊，我哋可以因應個人情況啊，調節個比例調節比例，預留嘅現金咧足夠抵禦基金下跌50%甚至乎70%嘅價格。咁變咗你其實係極度安全嘅，因為其實老實講，而家啲基金好多都跌咗10到20%，甚至乎30%。如果你而家做嘅 portfolio 咧係去跌50%，你都唔驚嘅；跌70%你都唔驚嘅。其實應該就冇乜嘢好驚嘅，個風險就好低嘅，係啦。咁當然啦，你變咗你做嘅金額唔能夠太大啦，咁你做嘅金額唔能夠太大，因為我哋話其實最好嘅風險控制咧，其實就係你唔好投資咁多咯，你做細啲咪得咯。咁樣，咁我哋就同埋當然啦，你都要揀翻識得揀一啲價格穩定嘅派息基金啦。呢度有少少部分咧，下一 part 我哋都會講嘅，啲基金背後買啲乜嘢，佢個風險係幾多？咁我哋就話可以享受到基金嘅現金同時啦，就平衡翻個風險。咁咧嗱，咁提一提大家啦。咁咧，我哋下半部分咧，主要係講個風險同埋點樣管理。咁就會喺3.3到4點嘅，3.3到4點9個字。咁咧，我哋將會集中咧係解釋個風險，呢3個風險啦，現金流、槓桿風險同埋加息。咁亦都我哋有個多個模擬嘅計算係俾大家嘅，咁大家參考得深入啲。咁咧最尾啦，我哋最尾啦做個總結就係點解我哋要做物業活化？點解我哋要了解呢樣嘢？點解市場趨勢咁多人講？其實最主要4樣嘢，我哋第一個物業係香港業主嘅主要資產。跟住通脹啦，預期壽命增加，同埋長期退休生活，可能唔明點解預期壽命增加關咩事啊？咁我哋逐個探討。因為講緊其實而家全港咧有800萬人啦，有165萬人咧都有一個物業，佔全港2成人。其實香港咧，你好容易察覺到就係好多人有層樓，但係冇乜錢。咩叫做有層樓冇乜錢咧？佢可能有1000萬身家，有800萬或者900萬喺層樓度，股票保險基金加埋咧，可能100-200萬，唔係好多嘅啫。主要資產都喺層樓度，咁變咗咧，其實佢未必真係好多錢係可以用得到嘅。咁變咗佢哋啲錢集中晒喺樓度，其實佢哋係更加需要釋放物業嘅價值咧，去幫佢去做啲嘢嘅。而且呢個係大勢所趨，因為佢哋擁有嗰個物業嗰個 fixed assets 係比 liquid assets 多好多倍。
而且佢唔使額外再用錢啊嘛。咁你第二樣嘢就係咩？點解一定要做嘢咧？即係要做啲嘢啦。其實因為咧，美國通脹好勁啊，香港咧未係好勁啊，因為未跟到美國。咁但係每一年都會有嘅，即係你2厘幾咯，平均香港就2厘幾咯。咁但係變咗就係，如果你唔做增長嘅時候，咁你嘅錢咪不停貶值咯。而最緊要一樣嘢咧，好多時我哋會提出一樣嘢現金流啊嘛，現金流。今日我就買啲派息基金，我買啲收息股，或者我買啲債券，甚至乎好簡單，最簡單買政府年金或者係保險公司嘅年金，去保證我未來每年每月有幾多收入。咁但係我哋下一個 point 就係個預期壽命啊嘛。以前預期壽命得70幾歲，你60歲退休，處理10幾年嘅退休生活，通脹對你影響的確係有限嘅。因為10零年我就死咗啦，咁變咗我10年1萬蚊嘅貶值咧，大概30%左右都仲接受到。咁但係咧，我哋話而家個預期壽命係好誇張，誇張到點啊？喺呢個新聞啊，係2000年發表嘅，2000年發表。佢嗰陣時講緊就係1999年個平均壽命係81到82歲左右啦。而佢預期咧，去到2029，今日2021啊，去到2029咧，會係79同84嘅。如果大家有睇新聞有留意咧，其實今年出咗個報告㗎啦，已經。佢呢個2000年嘅預期到今日準唔準咧？係唔準嘅，因為咧呢一個都唔係最新嘅，呢個唔係最新嘅，呢個係2020年咧去到88，2022年去到89點幾啊！即係90歲㗎啦，女性90歲。咁講緊咧，其實大家嚟聽得呢個計劃嘅，聽得我講嘢嘅，我相信大家都唔係70歲啦、80歲啦，大家都係後生㗎嘛，即係可能40、50歲，而家都好後生㗎咋，即係人生都可能一半都未過。咁變咗咧，就係其實你去到你退休嘅時候，或者80歲嘅時候，個平均年齡一定係繼續去延長緊嘅。一定係繼續延長緊90幾，可能95，可能100。咁變咗就係你60歲退休，如果你真係平均都100歲嘅，好彩啲110歲嘅，你40年、50年嘅退休生活咧，你面對嘅通脹問題就好誇張啦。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唔係淨係話我哋打份工或者我哋去努力做嘢，做唔同嘅投資，令到有筆退休金就 OK，而係你要諗更加多你有嘅資產或者叫固定資產，去再幫你做一啲增值。唔啱啦，因為我哋講咗。咁咧，點解個預期壽命會係咁長咧？其實好簡單嘅，因為其實而家80、90歲嗰啲人咧，其實係1920幾年嘅時候咧，中國仲係非常之動盪嘅時候，即係想飲啖乾淨水都冇嘅時候，咁個壽命都有80幾喎。咁何況而家我哋咁幸福係咪先？咁我哋再簡單計條數，唔好話95、100啊，65歲退休去到90歲未？每個月要使2萬蚊。咁啊，使25年啦，唔計通脹，你都要600萬。如果計埋通脹咧，計埋通脹嘅話，你呢2萬蚊去到75歲，你要維持生活水平加30%嘅通脹，你要2萬6，85你要3萬3。咁死啦，夾埋1000萬都唔夠退休。咁你點樣揾呢1000萬翻嚟咧？好啊，咁我唔好話1000萬先啦，600萬。其實600萬好多香港人都有嘅，喺層樓度咯，不過。係啦，用10年儲咧都要5萬蚊一個月，即係好多人其實香港揾5萬蚊都 OK 啦，OK 啦。咁但係你要儲5萬蚊係好鬼難噶嘛。同埋一個月如果係使，即係我哋話一個月使2萬蚊係好保守嘅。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月能夠儲4萬，即係你要起碼揾6到10萬嘅人啊。其實你唔會淨係使2萬蚊嘅，你要維持你嘅生活，你可能你係需要使得多啲咯。同埋你通脹嘅時候去到80歲啦，咁佢呢度有啲誇張嘅，呢度2萬蚊可能食一餐好嘅飯，有啲誇張嘅，但係即係萬幾蚊其實唔出奇嘅，因為今日你食餐omakase食餐酒店好啲嘅千零蚊，咁你加埋呢30年通脹，可能真係1萬咁。係啦，咁啊都係 remind 翻嘅啫呢度。咁咧一樣啦，可能因為我見咧有啲人之前咧係未嚟嘅，keep 住個參與人數，
有啲下半場先嚟。咁咧，如果大家有啲 miss 咗啊，或者係對其他 topic 想重溫啊咁樣咧，其實可以咧喺 YouTube 加我哋即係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嘅。咁啊 Well369 加個 S 係啊，加個 S。咁咧，我哋呢段片咧都會喺將來咧有機會掉上去嘅，掉上去咁大家可以上去訂閱啦。咁之前咧，其實如果大家冇聽過寶強融資咧，都可以聽下呢一個 topic 嘅，都會係我哋叫做幾 update 嘅，幾 update 你會見到6天前啦，即係其實係10月中10月22號去講寶強融資最新而家係加息週期嘅時候，面臨緊一啲咩風險，值唔值得去做，要諗一啲咩嘅問題，要考慮咩思考位咁樣，咁可以值得去聽下。係啦，咁咧上半部分咁我哋而家就完啦，啱啱好啦46分。咁咧我就唔做 Q&A 住。咁咧如果大家有問題想問咧，可以喺 chat room 打咗先，跟住我會留翻喺咧3點3嘅時候咧，咁我再嚟啦。咁嗰陣時咧先解答咁樣。咁啊好啦，咁啊多謝各位。